我哋今次織到呢個尾巴嘅位置都係藍色雙股，即係2條啦。跟住1到8圈咧，就我哋上次講到咁樣嘅9個短針1圈，一直織到第8圈唔斷線，跟住繼續織6行1針，即係每一行都係得1針，就即係好似織完之後做1條嘅。咁示範下先，呢度咧就係已經係8行啦。咁我哋就示範呢個6行1個短針呢個位置。第1針，跟住1個鎖針，反轉，揾翻個邊際嘅位置，就係呢度同呢度呢2條一齊穿入去，係啦，慢慢穿，唔使心急。跟住咧，再1個短針，呢個咧就係條邊際嗰度啦。咁跟住我哋今次咧都係個鎖針，呢個係第2行，插去第3行，第4行，第5行，第6行。OK， 跟住1個鎖針拉緊。好，我哋留一條長少少嘅線，跟住喺度剪斷佢。係剪斷咗線之後咧，就喺隔3針上面勾6行1個短針，即係呢個第8圈嘅第4針。第1針嘅時候，我哋已經織咗呢個6行1針啦。咁再隔3針咧，即係第4針啦。咁呢個隔3針就係1、2、3，即係呢度啦。好，穿住佢先，然之後咧，我哋攞條線出嚟，揸住，都係勾出嚟。條線咧就留長少少會好啲嘅，勾出嚟，跟住1個鎖針，跟住對放落嘅時候咧，放插佢嘅時候咧，呢個我哋個尾巴啱啱呢個嗰個尾巴咧，我哋都要壓住佢，搭喺個針上邊，按住，跟住我哋掹個線出嚟嘅時候咧，嗰個尾巴咧，嗰條線咧就會自然夾住咗一邊啦。OK， 我哋穿整齊啲，跟住再1個短針。OK， 鎖針，反轉，我哋按住呢個之前整嘅呢一個第1行嘅呢個第1行、第2行、第3行、第4行、第5行、第6行。OK， 呢個鎖針拉緊少少。OK， 我哋都要就留長少少，再剪斷佢。